嗱，對面咧就係紅會醫院啦。不過睇見咧比我想象中少人喎。咁你話而家咧所有地方去入醫院咧，去醫院睇病啊，或者甚至乎覆診啊各種咧，你都係需要有24小時核酸報告嘅。但係嗱，該買都有啦，水果啦、燒臘啦、嗰啲包好嘅餃子啦，全部都有嘅。咁然之後咧，唔係用水馬，我見到有啲工作人員咧，啱先見到啊，佢哋係直接攞啲釘釘住喺個地下㗎。佢呢啲應該係送藥嘅，咁啊，因為醫院你要用藥，裏邊可能仲有其他病人出奇㗎嘛。咁咧嗱，見到有一部車入去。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海珠區南華中路。咁今日咧係11月15號嘅。咁啊話説應該喺琴日凌晨時分咧，咁啊海珠區就將部分嘅區域咧就解封咗啦。咁啊所以咧我今日就可以入到嚟海珠區呢度拍攝影片俾大家睇啦。咁啊，事不宜遲啊！我帶大家行下先啊。不過有個情況係咁嘅，大家睇下下邊呢幅圖。咁咧解封咧係一個東一個西，中間咧係未解封嘅。咁所以好似一隻豬仔嘅頭咁啊嘛，係咪好得意咧？我哋去豬仔嘅左邊，即係東面睇睇。咁話説咧，自從疫情發生之後啊，海珠區咧亦都係可以正常揸車入嚟嘅。不過及後咁啊已經全部用水馬攔住就入唔得到啦。咁啊應該係維持咗3日吧嚇，應該係11月11號凌晨開始嘅。咁啊直到14號咧3日，只要3日啫。咁就有部分區域，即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啦，可以正常入到嚟咯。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已經係濱江邊啦，往前去就濱江邊啦。咁啊一河之隔對面就係萬年廣場。喺我左手邊咧就係解放橋，我哋正前方咧就係上海珠橋嘅位置啦。咁啊見到啊路面上好多街坊市民咧都係可以正常出行嘅。咁啊當然啦，呢個區域已經係解封咗㗎啦嘛，該跑步就跑步啦。不過咧我喺呢個位置啊就見到有啲藍色嘅水馬，咁應該係解封嘅時候咧就拆咗，就未有時間搬走嘅啫。咁啊當時因為咧成個海珠區域封住啊嘛，所以好似呢啲可以通過去河南啊、珠江河南嘅地方咧，全部都係有水馬圍住嘅。我咧依家係踩緊單車嘅，咁起碼原來共享單車都可以踩嘅。我見到咧路上邊嘅市民極個別啦，有一兩個係冇戴口罩嘅，咁亦都係正常㗎，因為始終呢度戶外部分。不過我覺得戴翻會好少少咯，係咪？咁再嚟接落嚟呢個環節，我應該會慢慢向同福西個方向進發嘅，繼續往前行。除咗解封以外咧，喺海珠區呢一個區域啊，好多公共交通工具已經正常翻啦。譬如喺我右手邊見到嘅咧，就係渡輪啊，過江渡輪，亦都係可以過得到嚟，正常過得到嚟嘅。今朝咧，我係坐巴士過嚟嗱，你話有冇憂心？哎呀，究竟啲資料我自己睇得啱唔啱啊？咁我係有憂心過，萬一到時巴士係正常行嘅喎，入咗嚟唔走得，咁我就濕滯啦嘛。上車之前我再次確認過啦。架巴士係10號車啊，10號車淨係去到沙苑站嘅啫。咁應該佢就係封控到沙苑站。換言之，如果繼續往西行去昌江嗰個方向咧，就應該到唔到㗎啦。暫時嚟到大概10零分鐘啦，我發現路面嘅人唔算太多啊。咁另外咧，因為呢邊餐廳比較少啊，我仲未發現得到有餐廳開，可能過到去同福西路嗰度係會見得到更多嘅。據我所知，當時喺封控嘅時候咧，
喺我而家所在呢個區域咧，好多街坊市民都係可以出嚟公共區域行嘅，只不過你唔可以過河南河北嘅啫嘛。咁然之後咧，我仲見到有啲發燒友啊喺江灣橋落橋位嗰度咧，喺嗰度玩滑板啦、踩單車啦，同啲小朋友自得其樂咁咯。咁至於你話最核心部分有疫情有發生案例嘅，咁固之然肯定就唔可以出嚟，亦屬正常嘅。不過即使係解封翻都好啦，大家應該都見到路面咧嘅車並唔係太多嘅，同我哋上一次去到西灣路嗰邊相差無幾咯。嚟咗海珠區一段時間之後咧，我終於發現有一個檢驗核酸嘅地方。咁我唔會喺度驗嘅，我哋想過去市場嗰邊睇下市場有冇開。而且咧，我仲聽到佢哋話已經取消全員核酸，只有重點區域、重點人員先至需要檢驗啊！哇！嚟到海珠區呢一段時間咧，我發現水馬真係唔見得好多，冇話上星期咧，我哋去到西灣路咁一行一行一辣一辣嘅，而且咧我真係實在驚訝，聽見取消全員核酸呢幾個字。話說我自己咧已經自發每日檢驗核酸咧，連續45日，好似中間斷過一日，嗰日應該係星期日，我冇出街嘅，我已經唔記得係邊日，應該係10月份嘅時候嚟嘅。真係有日唔驗咧，好似唔係好慣咁。嗱，雖然路面咧就未至於到話我哋上星期去到西場嗰邊咁靜局但係咧好老實講就算你一架車出路面咧，好似呢個靚女咁其實問題都唔係好大嘅。不過我喺一啲社交媒體上邊亦都睇到咁因為早幾日咧，咪發生極少量什麼市場買唔到餸去市場搶購食物嘅新聞嘅。咁老實講，好多人都人心惶惶，包括我自己都係。不過我作為一個本地嘅博主我喺呢度出世，喺呢度生長唔知幾多代係廣州人我係從來都冇諗過話要不如離開一陣啦甚至乎冇諗過話去南沙又或者其他地方。你話外邊有冇親戚可以接濟下？梗係有嘅，點會冇係嘛？但係至於你話有冇諗過走？對唔住，我1秒鐘都冇諗過我一定係會留喺呢度繼續拍攝。當時未知道情況有幾惡劣，但係我同個太太都決定過係咁做嘅。因為呢度就係我哋住嘅地方，我哋喺呢度長大嘅。咁要做好嘅就係做好個人衛生啦，做好防護，戴好口罩。人多嘅地方就盡量唔好去，同埋平時咧就買齊嘢擺喺屋企咁就得㗎啦。啱先咧，我過馬路嘅時候都聽到有啲叔叔阿姨喺度吹水講佢哋話嗰個市場開翻咯喎，咁跟住嗰個阿姨咧就話唔使啦，我琴日都買咗啦。其實大家都係覺得好安心。至於你話而家仲被封控嘅區域係點？老實講，我真係唔知，我亦都冇辦法入得到去。如果你話靠睇其他嗰啲博主嘅因為可能佢哋篇幅有限又或者各種原因啦肯定唔會咁全面嘅。咁我就不過多評論。不過至少我未聽到有話有人冇食飯只有極個別可能食物唔夠又或者有物資嘅缺乏咁解嘅。即使到依家成件事情都未過去你話整件事情有冇人焦慮過？有冇人發生過矛盾？咁肯定有嘅，冇可能冇嘅。就算你喺屋企同佢老婆決定落2滴定3滴豉油，都會有啦，肯定係會有呢啲嘅。不過我見到嘅係喺其他地方真係見唔到嘅，喺其他城市發生啲疫情真係見唔到嘅。譬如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博主，包括我自己都係好多博主喺社交媒體上邊發一啲關於封控嘅影片啦，發一啲轉運嘅影片啦，甚至乎發一啲
喺自己屋企樓上見到樓下被封控嘅影片啦，全部都睇得到嘅啊。咁啊，大家相信明我意思啦。另外，食物方面亦都供應好充足，好多國企啊，梗係首當其衝，不在話下啦。甚至乎咧，有啲私企，譬如話，我哋早幾日見到聖佳超市亦是如此。你話價錢有冇貴到啲啲，哪怕啲啲咁多，啲啲咁多嘅啫嚇，即係可能平時賣平嘅，依家冇賣平啦，咁解嘅啫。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就會往呢條路進發嘅，咁然之後可能會過去市場睇睇，如果佢有開嘅話，我哋過馬路就到。嗱，一講下去睇市場啫，你已經見到前面呢位靚女啊，大袋細袋，講明咧市場有開啫嘛。咁我哋都過去睇睇嘅，證實到啫。南華西路啊，嗱，近期我3次嚟過南華西呢邊啦，其中一次就係夜晚揾屋嗰次係最驚險啦，另外一次都係揾屋嘅，中午時分喎，咁而家竟然喺朝頭早又再嚟多一次，又睇下同夜晚黑有冇咩唔同啦。不過咧上2次就未有疫情出現嘅。依家咧就好多鋪頭都關晒門啦，譬如呢啲咁暫停營業。咁喺呢度附近咧有2個大市場嘅，一個咧就係硤口市場，一個咧就係沙苑市場。咁我哋過去硤口市場睇睇咧，睇完喺嗰度一穿翻出去，咁又可以過到去江南西嗰個方向咯。或者到時候過江南西睇睇。嗱，頂！我上次我哋咪喺呢度入去嘅咯嚇，勁和理啊！因為11月4號啊發布公告就話呢度啊奇興大街要24小時先至入得到。不過咧呢個口係暫時封閉嘅咧，係可以入得到嘅，係可以入得到嘅。嗱，應該就喺紅色呢度入去啦，應該係可以入得到嘅。等我掃一掃先。咁如果係24小時核酸證明咧，佢應該有個人守住喺門口嘅。不過我就暫時未見到，可能唔係喺呢度啦嚇。我哋繼續往前行，再前少少就已經到硤口市場㗎啦。嗱，暫時嚟到呢個區域㗎。如果你話一條影片需要有視覺上嘅震撼咧，梗係影一啲水馬、封控啊、救護車㗎嘛。不過到呢度為止咧，好似我淨係見過嗰啲唔用嘅水馬同埋一部救護車經過啦嚇，其他都見唔到啊！可能我哋會去到封控個邊嗰度望望佢啊！到時再講，我哋睇完個市場先，差唔多到。好啦，嚟到呢度咧，我哋又還咗部單車，係啊！啱先好大部分影片咧，我都係踩住部單車嚟影嘅，無他，因為我咧扭親隻腳㗎。咁唔好理佢啦，其實問題就唔係好嚴重嘅啫，仲行得到嘅。咁而且咧多啲喐動係有好處嘅。我哋去市場睇睇。嚟到呢度咧，終於先至發現啊，第2檔驗核酸嘅地方啊！呢度係南華西路咯，海棠寺附近啊！嗱，我哋又嚟到海棠寺門口啦，咁我發現咧，裏邊原來唔係入得到去，係檢驗核酸嘅地方。我以為海棠寺可以入得去添，見到個人喺度掃碼，真係搞笑。嗱，嚟到前少少，我哋就睇到呢個通告啦。咁咧就已經係關閉咗㗎啦，雙暫停啊，咁啊暫停對外開放咯。10月24號嘅通告，不完全統計啦。嚟到呢度咧，我終於發現有一間餐廳係正常營業嘅，不過當然堂食肯定係冇㗎啦。暫停堂食就免費打包，即是話咧，佢哋係會接受外賣訂單嘅。咁至於隔離素食自助餐咧，應該就唔開門啦。都係大佬，你素食總唔能夠打包啩？咁又或者未夠鐘開門啦嚇，呢個就不得而知啦。嗱，我哋又嚟到紅會醫院附近啦嚇，哇！見到呢度排隊驗核酸人非常多。咁至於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紅會醫院啦，又帶大家過去望兩眼啊！醫院門口係咩環境啦？睇完我哋咪再去市場都得嘅啫。嗱，對面咧就係紅會醫院啦。不過睇見咧比我想象中少人喎。咁你話而家咧所有地方入醫院咧，去醫院睇病啊，或者甚至乎覆診啊各種咧，你都係需要有24小時核酸報告嘅。
咁啊，如果冇咧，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尤其啲老人家咧，其實幾麻煩，佢有時候唔係好方便落樓咧，咁你都要做完先至再去醫院。咁你核酸報告又唔係即刻出嘅喎，咁啊冇辦法啦，唉，只能係咁咯。接落嚟咧，我就去前邊市場輕輕行一行，嘢我就唔買㗎啦。咁啊又睇下需唔需要24小時核酸報告，同埋市場肯定係有開㗎啦嚇，呢個都唔使再講嘅。去前邊睇睇。嗱，先嚟到呢度見到最多人咧就係呢間啊，鮑魚嚟嘅，即係嗰啲買嗰啲蒸包啊，又或者係包裝好嘅麵包帶走翻屋企慢慢食嘅。咁跟住咧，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前邊就係市場啦。嗰啲街坊市民咧，一袋二袋大袋咁樣買走啊！咁前邊就係市場嘅話，我見到已經知道係要掃碼入去㗎啦。暫時入咗嚟行咗2步啊 ，OK 熱鬧喎，好多嘢都有得賣喎。不過咧就係真係冇以前啦，上一次同個老婆嚟到呢度咁墟冚咁交關嘅。但係嗱，該買都有啦，水果啦、燒臘啦、嗰啲包好嘅餃子啦，全部都有嘅。唔知呢個依仲買翻話靚梳添喎。哎呀，要封兩封啊，身體都唔使喐。我買齊一樣。就開到㗎啦，你冇嚟。都係海珠區呢個區域咧最有人情味啊！前面個阿叔咧睇慣嚟㗎，佢一睇佢話：哦，1月22號就已經係春節啦，咁樣再封一封啊，都唔知點辦啊！春節都仲要繼續封住，咁我哋就繼續行啊！好多市民啊，大包細包、大包細包咁樣買住就翻屋企。咁啊，有啲拉車仔嘅，嗱有啲咧仲攞埋個篋啊，準備走，都冇理由啦，可能係買餸嘅啫。咁至於前邊嘅樹頭阿姨出行就揀啲橙，係啊，食多啲橙好啊，對身體好啊嘛。不過都唔平啊嚇，係啊，都係嗰句啦，應該同疫情冇關嘅，佢啱上市咧，6蚊斤江西慈橙啊。咁咧，其實硤口市場就唔算係好大嘅啫。我哋輕輕行佢，我睇過啦啊，都係正常有得賣嘅。咁啊，至於我見到大閘蟹係13蚊隻啫，同我哋早幾日去市場見到嘅價錢差唔多。啊係喎，嗰集未播喎，係啊，同大家講下咩事先。通常因為疫情依家咧要趕嗰啲進度啊，拍咗先至出片噶嘛。咁啊，可能咧有啲喺前面拍咗個片咧壓後播。上星期已經係咁噶啦，因為大佬啊，如果我而家拍呢條片，可能過幾日，即係大家嚟試下由解封啊，或者封咗咁，我再播咁啊，好好笑㗎嘛，係咪先？好，繼續往前行，嚟到呢個亦都算係第2個比較墟冚嘅區域㗎啦，賣下雞啊，賣下蔬菜啊，賣下葱啊，咁樣咯。甚至乎呢啲都有得賣啦，雪藏魚啦，上邊燒臘啦，呢邊係賣橙嘅。上次咪幫呢個哥哥買過咯，呢個就10蚊3斤。呢度入去咧就室內部分嚟嘅，哇，白菜仔都有啊，嗰啲開咗花嘅菜心啊4蚊。呢邊啊劏緊乳鴿啊、魚啊咁樣咯，唔知前邊餅鋪有冇開咧？咁至於呢邊咧就係老細喺度猛整緊呢個桔仔啊，陳皮嗰啲桔啊。係啊，即係呢啲閪嘢就貴呢啲啊，一樣咁多食法，又係咁滑佢呢隻又而家仲抵。慢慢啊進入另外一個多人嘅區域啦嚇。咁話說咧，早幾日啊天氣有所回暖，但係到琴晚黑啊，重新天氣又再凍過啦。
所以好多市民咧都着翻件外套穩陣啲咧。係啦，到時有傷風感冒，你去醫院係好麻煩一件事情啊。包括我女咧上2個星期都有少少鼻塞咁樣啊，咁啊好翻啦已經。我哋繼續往前行，再行前少少咧就係餅鋪啦。我已經睄到啊有開門㗎啦，梗係啦，佢哋唔需要堂食㗎嘛。話至於呢度啊賣緊呢個應該係菠菜嚟嘅，4蚊斤。咁啊呢個係摘好嘅枸杞葉啊，5蚊。咁啊至於呢個餅鋪咧，就永遠都係會有人排隊嘅喎嚇。疫情期間都係咁話㗎啦，都係要食嘅啊，買雞仔餅嘅。咁啊市場就輕輕行過啦。咁啊喺度啱先咧，我就睇咗下地圖，我發現咧，我有一個好大嘅錯誤一直犯咗。我成日以為咧呢度係屬於海珠區嘅東邊啊，即係成個人傻晒，真係好笑，即係自己諗翻都覺得好笑啊！不過唔緊要，我哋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應該係會去到封控嘅邊嗰度睇睇嘅，咁啊決定都係踩單車過去穩陣啲。嗱，南華西呢邊就睇過啦，我應該會經由昌崗嗰邊過去嘅，因為咧我知道嗰度肯定係會有封控嘅，但係究竟喺邊個位置咧？我都想過去八下嘅。咁而家出發啦，大家睇下路面係咪都係好少車咧？係啊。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寶崗大道啊，我會繼續往前行向左轉嘅。嚟到呢度咧，感覺上真係比啱先我哋經過嘅其他好多地方咧都係要熱鬧，最起碼路面上嘅車咧亦都越嚟越多。同埋我最大嘅感觸咧就係嚟到呢度，嚟到海珠區呢一段時間啊，我從未見過有水馬，而唔係上次。我哋去到荔灣區咁，全部封住晒。好老實講啊，上次去到荔灣區，我真係忍住口嘅。哇，大佬，使唔使封到咁凄涼啊？即係你係點咧？你一刀切咯嚇，我係會咁樣認為㗎嚇。但係相反，我嚟到海珠區呢度見到嘅咧，就係、我真係未見過水馬啊。咁可能啱啱政府出台嗰個政策係有用㗎啦，你總唔能夠一刀切㗎嘛。咁當然會唔會翻到去荔灣區係咁咧？不得而知。又或者聽日我可能會再去荔灣區睇睇嘅。不過最緊要咧，睇我隻腳係咩環境先。嗱，好多麵包鋪啊、餐廳啊，甚至連賣衫啊，呢啲都開翻門嘅。呢啲咪信心咯，即係你唔係好似去到荔灣區嗰啲咁咧，全部封山。當時我真係見唔到有任何一間鋪頭開，只有一個位係冇水馬嘅。當時係應該喺彩虹橋嗰個位置咧，見到有笪工地係冇水馬嘅咯。都唔知佢哋點解咁叻，可以一夜之間揾到咁多水馬出嚟。咁當然啦，見得最多嘅咧，反而係檢驗核酸嘅地方啊。對面有一檔好長，喺海珠區婦幼門口呢一檔。之前同老婆都嚟驗過一次嘅咯。嗱，終於嚟到呢個區域咧，就不能繼續往前進啦。咁咧俾前邊灰色嗰部車擋住咗啊，寫住只進不出，我見得到啦。事實上我亦都見唔到有人行出嚟嘅。咁喺呢個方向繼續行過去，咪就係美術學院嗰個方向咯嚇。不過當然有公安車啊或者執勤嘅車輛係可以即係唔使 check 人或者出得到嚟，好正常嘅。我見到有啲快遞哥哥咧，佢哋係喺度卸貨嘅。咁睇下換嗰個角度啦。咁至於隔離咧，就因為係大醫院啊，所以咧係會有好多救護車出入㗎。咁嚟到呢個區域咧，係我今日呢條影片咧拍得最緊張嘅一個環節啦。連益力多個姨姨都唔俾入去啦。的士哥哥就只能掂過啦。咁至於右邊呢度咧，就係地鐵站啊，同埋10號車
總站咯，咁肯定係行唔到，因為我今朝坐10號車過嚟㗎，去到牌上邊寫住咧都係只去到沙苑站嘅。再俾大家睇多次啦，裏邊有啲的士哥哥。唔知係想出嚟呢陣時係點啦，就肯定出唔到。又或者咧，佢如果有啲急事咧，佢應該係經過允許可以出嚟吧？呢個就不得而知啊。同埋見到有好多救護車駛緊入去咯。咁即係你話係咪中招嗰啲人咁，我冇辦法證實啦。咁大佬啊，始終都有一個半個身體不適，好似我呢啲咧扭鬼親隻腳。到時如果大家嚟寫喺裏邊咧，我肯定下知咗話要出嚟嘅。離開地鐵站嗰個入站口之後咧，我就繼續往前行。咁我睇下佢會封控到咩地方啦。可能我哋會踩車經江南西翻去吧。到時再講啦嚇，睇情況啦。另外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我係琴日中午11點半左右驗核酸嘅，咁當然係陰性啦。差唔多用完啦，因為而家已經係10點14分啦。咁都係時候要翻去。到時萬一冇24咁就濕滯啦。嗱，大家睇下呢度啊，昌江中路。事實上咧，今集影片嚟到呢度咧，最緊張就係呢個區域啦。喺右手邊咧，全部都係水馬，都唔叫水馬，直頭咧佢係用呢一種金屬嘅鐵馬嚟㗎啦，可以咁講。咁然之後咧，唔係用水馬，我見到有啲工作人員咧，啱先見到啊，佢哋係直接攞啲釘釘住喺個地下㗎。咁而家我嚟到呢個區域咧，喺右手邊啊，就係明記海鮮啦，同埋新興家園嗰個位置咯。我啱先睄到啦，終於原來咧，而家喺我右手邊藍色啲鐵馬後邊啊，係仲有嗰種紅色、黃色嘅水馬㗎。咁哇，真係雙重防護啊！穩陣到不得之了啊！嗱，面前呢度咧，咪就係明記門口啦嚇。嗱，裝緊啲鐵馬係裝緊上去。咁至於另外一邊咧，巴士啊、公交車係可以繼續運行嘅，不過打住雙閃喎。咁可能佢總站淨係嚟到呢度，冇得繼續後邊啦。呢個就不得而知啦嚇。繼續往前行。往時咧喺呢條路啊，哇，塞車塞到啊！平時啊，我揸車我守車站嘅，我老婆都話揸車最好唔好經呢度嚇，佢知我守車站。到依家都係行到條蛇啊，咁都得嘅。咁至於右邊咧就係海珠合生活天地，呢度都好多嘢玩啊，又來雪之茶又成咁樣，仲有吉之島啊、永旺啦嚇。依家咧就全部都係藍色鐵馬啦。睇嚟有排風啊咁喎嚇，唉，冇理由今朝裝眼就拆㗎係嘛？唉，終於嚟到醫院門口啦嚇，亦都係另外一個封控口，嗰個啱好俾架車遮住咗。佢呢個佢喐啦架車，佢呢啲應該係送藥嘅，咁啊因為醫院你要用藥，裏邊可能仲有其他病人出奇㗎嘛。咁啊嗱，見到有一部車入去。係咪入得到去？咁有一部大車上出嚟，呢啲肯定係有嗰啲通行證啊，或者工作用車先至俾入得到去嘅。嗱，呢架日本車係俾人審緊啦，攞啲工作證出嚟冇事啦，咁咪入去咯，咁再嚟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食冰嗰度啊！依家就唔使講嘅，即係世江市場嗰個方向咧。再嚟講下我呢部單車啊！我呢部單車嚟到呢度咧，係仲可以繼續行㗎。啱先有叔叔咧問我啊，喂，點解我掃唔到嘅咧？可能因為呢個紅區唔俾掃。跟住咧，我哋嚟到江南大道中啦，即係都係嗰句啦，好耐咧都未見過啊！江南大道中咧冇車㗎，係咪？見到有一部啊，跟住咧對面有一部，啱好一部巴士經過。咁啊，如果我擺著往事咧，喺呢度你能夠好似我而家咁自由踩單車撞瓜我啊！真係，呢度咧已經係屬於可以解封嘅邊皮㗎啦嚇。再往後行咧就已經係封控區嚟㗎啦。一步之遙啊！即係如果住喺躍進小區裏邊嗰啲咧，咁就真係唔好講呢啲啦嚇。我咧係有一個特殊技能嘅，我其實都同觀眾講過，我係可以左手揸軚嘅，唔係單手喎，係左手喎。因為咧，即係以前唔知點解練過，如果用右手咧係唔得嘅。呢集影片咧全部都係咁樣左手揸住嚟拍嘅啫，好似喺度玩緊雜技咁啊！係啊，千祈唔好學我咁啊！
繼續往前行，往前行就已經去到市義宮㗎啦。咁啊嗰度，因為我踩單車咁啊，輕輕望望佢就算啦。利是咧，你話一家幾口韞晒喺度咯，咁啊有嘢食咁啊算啦。最怕係咩咧？最怕係後生啊住喺外邊啊，嗰啲老人家咧兩個咁啊住喺海珠區呢度咧就最陰公。啱先我喺好多位置都見到啦，因為你琴日解封㗎嘛，咁有時候又唔敢走住，因為你要驗清楚係先敢走㗎嘛。咁咧有啲咧係打車，我聽見咧佢哋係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啊。包括啱先我哋都聽見好多街坊市民都擺低就走啦諸如此類啦真係。不過咧呢啲都係我哋廣州人對廣州不離不棄。第一，你話佢哋有冇地方去到好遠住，咁啊肯定係有嘅。最起碼到最艱難嘅時候，佢先至選擇離開，又或者盡量送多啲物資過嚟俾親戚朋友啦趁住有咁嘅機會。嚟到萬松煙市場口呢度啦，咁啊繼續往前行就過翻河北噶啦。咁感覺上咧，事實上呢度真係比啱先我經過好多地方都要熱鬧嘅。一來呢度路面係比較窄啦二來咧差唔多過翻河北咧係會冇咁多人嘅。我啱先見到銀行門口排滿人，啲阿伯排隊去打保啊。我啱先都講錯咗，唔係冇咁多人，係特別多人啲嘅。我哋嚟到呢度咧，準備上海珠橋噶啦。咁市義宮地鐵站門口咧排晒長龍驗核酸啦，一路去，差唔多去到蒙勝社區嗰個入口咁滯啊，幾交關排晒長龍噶喎。大家睇下，我左手邊咧啲人咧排晒隊驗核酸啊，唔知點解咧？咁至於呢兩個咧一睇就知唔係廣州人啊，拉住個篋。咁就離開廣州啦。咁至於我咧，就繼續踩單車上海珠橋。咁今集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究竟我隻腳好返先啦，抑還是係海珠區剩低嗰啲區域解封咧冇獎競猜？大家估下。等陣先，我又翻嚟啦。拍咗一集海珠區用踩單車踩嘅。不過其實咧，踩單車有個好處嘅，好平滑嗰啲鏡頭，佢唔會咧好似以往咁震下係嘛？不過咧咁嘅機會並唔係太多嘅，因為如果路面車太多嘅咧，其實都唔係太安全咯。我哋咧就喺呢度上翻橋啦。咁暫時咧都見到有水馬嘅喎，不過係可以正常上㗎，因為我已經見到有人陸陸續續上緊橋嘅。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真係到此為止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